長篇趣劇聰明人加人工，現在開始播出。三姑，唐公，你哋有咩辦法勸下我個兒生得米啊？哦，咁呢個兒生佢點啊？彭師奶啊？吓，得米係嘛？佢個人好精神啦，體魄又好，係咧。而家佢喺邊處做事啊？唉，佢邊度有事做啫？而家喺度做黃牛。咩叫做黃牛啊？哦，我明啦，即係阿飛係嘛？哎呀，黃牛啊，仲厲害過阿飛啊！阿飛都有啲玩家性質，但係黃牛黨呢，就靠為非作歹去揾食噶啦。哦，係啦係啦，喺戲院門口賣黑市飛嗰啲叫做黃牛黨，喺醫院排病籠賣牌仔嘅，亦係黃牛黨之一噃。哇！俾個後生仔做到呢種嘅壞事啊，咁就弊啦。係咧，佢學咗幾耐啊？咁佢又初入門嘅啫，所以我仲想教下佢，先叫佢嚟食餐飯。如果係老黃牛就冇得教啦。係啦，除非係趁早嘅啫。如果雜染得更壞嘅時候，就教無可教噶啦。我個堂妹都話教到冇法子啦。咁所以就叫我呢個姨媽嘅教下佢。唉，其實我有乜辦法呢？所以啊，請你哋同我諗下法子啫。老母都教唔掂，我諗外人都怕冇乜力量教得佢掂噶啦。咁啊唔係咁話嘅，三姑，多個人啊多把口啊嘛。好啦，如果我見到佢，一定會盡力去勸下佢嘅。唐公啊，你都同我加把口啦。你個人咁慈祥，佢要聽下啲長輩嘅說話至得嘅。係，如果我見到佢呢，當然會幫下你口勸佢嘅。不過佢等陣就嚟噶咯，咁我就愛莫能助咯噃。因為我今晚又得飲。如果一次見佢唔到，咁第二次見到佢先教訓佢都未遲嘅。佢細佬哥嗰陣好聽教噶。我諗咁就梗係收尾識埋啲豬朋狗友學壞咗啦。唔使問都係啦。啊，咁佢有冇讀書噶？佢已經讀到中學噶啦，不過啊唔成才嘅啫。咁文墨呢，佢都識啲嘅。學做黃牛咁未免嘥咗個青年啦。係，不過讀書明理嘅人就容易勸諫佢嘅。不過教導一個雜染壞咗嘅青年，最重要嘅就係知道個學壞嘅原因噃。原因呢，就梗係好食懶飛啦。或者有啲青年係中意請英雄，中意做三山五岳嘅人馬，又有啲係崇拜英雄嘅，所以甘心去做馬仔都唔定噶。有啲係因為受物欲引誘貪錢，有啲係中意跳舞識女人，俾嗰啲飛女所累嘅。飛女都好緊要噶。有人認為做成飛仔嘅原因呢，都係因為有咗飛女先。所以道本清源，防範飛女造成呢，仲緊要過防範啲飛仔啊！冇錯啦，阿彭師奶。咁呢個兒生做黃牛黨嘅原因係屬於邊一方面嘅呢？咁我又唔知噃。照我嗰個妹講，話佢最近呢幾日忽然間決定去做壞事。因為揾唔到啲滿意嘅職業喎。好笑啦！唔通揾唔到滿意職業就要做壞事噶啦噃？咁點叫做滿意啫？係咯，如果人心不知足嘅，冇一樣職業可以令人滿意噶噃。呢，阿竹本來介紹咗一份職業俾佢做噶啦，去寫字樓度做後生，咁一個月就170蚊。咁佢係嫌太少又唔肯做。咁啊，喂，咁
咁你哋一定要當面勸諫啊佢至得啦。係咯，佢嚟到咁你哋就幫下口啦。得啦，唉，你仲幫我會唔幫口咩？我咁中意講嘢㗎，點忍得住咁啊？啊唔該晒你啦。哈，姨媽，得米，嚇乜你咁夜至嚟噶？咩夜啊？10點鐘都未夠，你就話夜啦？啊我哋過咗9點鐘先至出動，11、2點先至熱鬧，2、3點啊先至瞓覺㗎。哎呀，咁做人點得噶你？係咧，得咪啊？咩叫做出動啫？得米啊，你見過我哋個包租三姑噶啦？係見過咯，化咗灰我都認得佢啊！一經過我點上之後啊，都幾難逃出我嘅眼光嚇。原來你咁厲害嘅。做乜講？係咯，咁你講埋俾我聽啦。點叫做出動啫？出動係嘛？聽住啊，三姑。嗯。出動啊，即係出幫咁解。嚇出幫啊！唉，你真係越講越唔明啦。咁究竟咩嘢叫出幫得㗎？嘿，出幫即係出去揾世界啊嘛。嚇！哇！咁你哋揾咩世界啊？哦，有得揾就揾，無孔不入，唔理咩嘅嚇，講唔埋㗎。阿得米啊，你媽媽話你識埋一班壞朋友噃。嘿，咩壞朋友啊？嗰班係義氣仔女嚟㗎。咩話人哋壞朋友講得咁難聽啊？嗰班所謂義氣朋友，我諗講到錢就失感情㗎啦。啊，唔係嘅，三姑，你估學你哋啲包租婆咁啊，開多一陣燈啫，你對眼啊就仲光過嗰支電燈。切，我阿三姑都唔係個挺人。哎呀，我哋個包租好通情達理噶，唔學得以前嗰啲包租婆咁嘅。哇！我想教下你，點知係俾你教我先添啊！你哋啲思想啊咁頑固，點教得我㗎？係咪？你講說話要有禮貌啲，尊重下姨媽嘅朋友先得噶。我冇鬧到佢啊！仲話冇？哼！頭先你咁講即係鬧我啦！喂喂，點解你個名叫做得米咁奇怪啊？我話俾你聽啦，三姑，即係見到我就得米咁解。一個人有個怪名就有怪行為噶啦，彭師奶。嚇！如果你想個兒生好呢，最好就首先同佢改過個名啦。我中意得米呢個名啊，因為呢個名係英文嚟噶嘛，好嘢啊！係啦，三姑啊講得啱啦，首先要改咗個怪名先。吓？改我個名啊？係。點改啊？改做求富啊、福壽啊、旺財啊、運紅啊，咁咪好咯。名呢就要敦厚啲至好嘅。咁不如叫我做丁財貴壽好過啦。唉，係咪？改名嘅事，我慢慢同你媽媽商量啦。嗱，我首先問下你啦，咁點解你姨丈介紹你去做後生，你唔去呢？嚇？切，得個100零蚊人工啊，叫我去捱啊，點夠皮啊？唉，你唔使皮費嘅係咪？你喺屋企有飯食，有地方住，賺到100零蚊自己使，咁你話幾好呢？哼，你估執到咁容易㗎？嚇？要捱30日女仔㗎喎，等到我知個180蚊嗰陣，我怕已經捱死咗啦。雷劈你都唔死得去啊！唉，得咪？我問你一句啦，咁你話你自己值幾多錢呢？哼，如果你哋早啲介紹我嘅，咁我就唔會嫌少嘅。但係而家呢，我就嫌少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研究過，早幾年啊做寫字樓後生呢，就已經有180蚊一個月噶啦。但係幾年之後啊，就唔應該又係180蚊噶嘛。寫字樓後生就唔係做成世嘅，不過係升做職員嘅橋梁嚟啫。做後生學到寫字樓嘅工作，將來你係升做司理都話唔定噶。我冇咁長命啊！咁我問聲你啦，點解你話呢幾日先嫌代價太少，180蚊唔睺呢？嚇？咁你都唔明，
因為監犯都加價啦嘛，你都懵嘅。咩話？而家啲監犯喺監獄裏邊啊，做工都加價25%啦。嚇，25%啊？使乜講？咁總共即係加幾多啊？總共加25%咧，即係100蚊就加120蚊。哦， 400蚊咧就加到500蚊。喂，監犯加價關你咩事啊？嚇？姨媽唔關事就假啦。監犯嘅工金加價，一則同我拒絕咗唔做呢份180蚊嘅後生有關，二則同我實行要去做黃牛黨亦都有關。點解呢？因為監犯就加25%咯，點解做後生幾年都唔加呢？所以我就唔忿氣唔去做咯。另一方面呢，監獄加咗咁多人工，我不如入監獄揾工做咯。所以我做黃牛黨啊，就算拉咗入去啊，我都有薪水加嘛。係嘛？我就嚟俾你激死啦！姨媽，你唔使勸我啦，呢份我拉咗入去都唔怕噶啦，加25%噃。你見過一次加薪有加咁多嘅未㗎？嚇！師奶，咁你就冇辦法咧，可以勸得到你嗰個兒甥噶啦噃。唉，有咩辦法咧？求知，我哋兩個女人又唔夠佢講，堂公又唔喺處，咁佢嘻嘻哈哈咪走咗去啦。咁講起上嚟咧，你嗰個德米咧就認真算係離譜之人，因為監獄加嗰啲人工25%咧。佢就為非作歹都唔怕啦，咁講啦嘛。佢話職業同薪金都有保障喎。哦，原來監犯做工都加咁多價錢嘅咩？係呢，求知啊，咁你又有冇加？嘿嘿，我哋正項嘅薪金啊，冇話一加就加咁多嘅。哦，咁啊，咁你嗰啲接入嚟做嘅文件散工呢？邊度有得加？做咗咁多年啊，一個仙都未加過。哎呀，咁就要佢加啦。真係講得咁易，如果任我話加，咁人哋就岌頭就加俾我嘅啦咩？咁你都要提出要求至得噶嘛。係咯，求知啊，你同人接辦嗰批文件接平咗啦，收翻貴啲啦。嘿，彭師奶。以前同人做開係咁嘅價錢咯，點可以話霎時間啊要人哋加咁至咁唔啱嘅咩？咁又唔係唔啱啦，樣樣都照翻以前一樣嘅價錢，咁就連飯都食唔飽噶啦，你知嘛？求知。係啊。三姑，你呢句說話點解嘅呢？又點解？因為而家樣樣嘢都加價，你唔加就笨啊嘛。嘿嘿，真係啊！想多啲收入係邊個唔想至得㗎？我就夠想提出話叫佢加多啲錢俾我，等我袋落個袋算有得使啦。不過加價呢都要有啲理由至得㗎噃，三姑。乜冇啊？好多理由。嗱，好似你話人哋都加價啦，咁你又要加，咁咪得啦。咁又咪咁講啦，好多嘢而家仲未人加價嘅。咧，我做嗰批文件，咁就不能夠亂咁加人哋嘅啦。喂，求知啊，聽聞話分發文件俾你嗰個張老闆，對你相當滿意嘅噃。咁就係，佢都算對我咧好器重，好睇得起我添噶。唉，咁你就應該對佢話，叫佢加啲人工啦。彭師奶。人哋委託我做事，冇邊一樣人哋唔滿意嘅。如果冇翻咁上下功夫呢，人哋又唔會委託我同佢做啦。咁啊，咁你唔加就笨啦。喂，一講嚟講去，阿三姑同你兩個呢，起勢谷我加價啫㗎。
啊，唔係你兩個唔係立心想害我啊嘛嚇？唔係，邊個害你啊？不過我知道監犯做工都加咗25%人工咯，咁你唔係監犯噃？咁仲使講嘅？啊，我啲正當商人啊，當然唔係監犯啊。係咯。咁你啊最低限度都要加多25%啦嘛，係咯。25%啊，即係1/4噶啦喎。係啊，1/4唔係好多噃，即係100蚊就加25蚊啫嘛。咁都唔要求老闆加人工，就真係笨啊！哈，咁講起又講啦，監犯做工都加到25%咁多。啊！呢件嘢確係奇噶喎，因為一個人做到監犯呢，老實講呢，就係逼你做苦工咁解啫，係嘛？其實啊，一個先唔俾你都得嘅。係啦，你講得啱啦。既然做到監犯，逼你做苦工，要你拎埋米飯錢出嚟都得噶，何況加人工，係咪啊？係。不過而家仲加到25%。聽見話監犯都有得加，你冇得加就認真失禮兼執輸啦，求知。係啊，係噃，真係諗落係冇錯嘅喎，三姑係咪先啦？你兩個講到我呢，真係熱血奔騰，唉，非要去要求老闆加薪不可咪有？係啦，我即刻去向阿老闆提出，以前我唔敢提出啫，以為就話揾唔到個理由啊。亦都冇人呢喺背頂嚟到鼓勵我，而家有咁大條理由咯，又得到你兩位嘅鼓勵，令到我熱情非常之衝動，非要佢加薪不可。係咯，咁你又快啲趁住嗰道氣去要求張老闆加人工啦。係咁話啦。張老闆，求知啊，你笑口噬噬咁一定梗係同我搞掂嗰批文件噶啦。點解你兩手空空嚟見我啊？冇咩困難啊嘛？我嘅困難呢？好多啊，張老闆。有困難就可以講俾我知，等我睇下嗰啲文件啊，有咩可以改善噶嚇？我嘅困難呢，就唔係關於文件嗰邊嘅問題，我講嘅呢係咩銀紙問題。講咩銀紙啊？求知冇，我想話請阿張老闆呢，係咁以呢，就加多啲人工俾我。咁你忽然間會提出個咁嘅要求㗎？冇，關於加人工嗰件事呢，就並唔係話我提出先嘅，呢啲呢，就係大眾嘅要求嚟嘅。哇，係大眾嘅要求？係啊。喂。呢啲係你私人承辦㗎喎，點可以講係大眾嘅要求㗎？咁就唔係咁講啦，阿張老闆。如果人人都唔要求加人工呢，我亦都唔夠膽話提出嚟討論嘅。等到人人都加嘅時候啊，我就唔敢唔開口噃。阿張老闆，呢一點呢，就認真請你原諒下至得。我就冇聽見人人都要加人工噃，只係有少部分嘅人有種咁嘅要求嘅啫。如果社會上係人都要求加人工嘅，咁豈不是亂晒大籠啊？而家嗰啲銀紙唔通貶咗值？唔係啊，一樣係16蚊換1英鎊，5個7銀錢呢就換1蚊美金啊！阿張老闆啊，如果普通人要求加薪呢，就不能夠鼓舞起我嘅興趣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最近監獄對啲囚犯呢，
都已經加薪25%噃。唉，我知道嗰啲囚犯呢係加薪25%啊！阿求知啊，咁人哋加25%啊，關你咩事呢嚇？咁又唔係咁講啦，咁啊即係影響我嘅工作咧好大嘅，因為一個人身為囚犯已經係失咗自由。咁啊喺監獄度咧，喺度服役啦。佢服役做工咧，應該就一個先酬金咧都唔使俾佢噶。但係政府啊唔止話俾酬金佢，而且咧都認為啊酬金太少，就加25%俾佢。咁啊監犯尚且如是啊，人啊何以堪咧？阿張老闆。我明啦。原來你係用監犯加人工嚟做例係嘛？就因為咁啊，你就要求我又加你25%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舉出呢一個例證啊，非常之有力㗎噃，阿張老闆。唔通監犯都加人工咯？咁我哋啲打工仔都冇得加咩？係嘛？咁啊係嘛？呢樣嘢呢，我睇你最好都係去做監犯好啲。做監犯咩話？張老闆，你叫我去做監犯？因為監犯有人工加嘛，咁你去做監犯就最好啦，何必出嚟做個自由人呢？而且一個人想唔做監犯呢，就話難啫想做監犯就好易㗎咋。只要你作下怪咁就有資格做監犯㗎啦！你即管你試下啦無謂接辦我啲文件啦。阿求知唔該你拎翻嗰批文件俾我，就等我揾第二個做話啦咩拎翻嚟啊？梗係啦因為你係羨慕嗰啲監犯加人工咁我都冇辦法咯，唯有忍痛割愛又揾過第二個係咯。張老闆咁多少都唔加啲咯噃。如果我係有心加嘅，我就唔使你開聲，我都會加俾你啦你想加嘅，一於去坐監啦。咁唔加咪唔加啦，阿張老闆冇所謂。雖然話唔加就罷啫，但係你都唔好講咁多啦。唔該你快啲俾翻啲文件我啦點解呢？因為你加唔到人工喎，咁嗰個心梗係唔舒服噶。咁出嚟做嘢就會冇咁好噶啦。不如就俾翻我先，等我揾過第二個嚟做，咁就安全得多啦。咁你張老闆好啦，你點話就點啦咁冇辦法啦係啦，如果你想加人工，我坐監咯。慘。彭師奶，你兩個咧都算累得我慘啦。咩啊？唔關我事噶喎。喂，咁到底係咩事噶嘛？咩？阿唐公，佢兩個叫我去向張老闆要求加人工，就加25%。點知張老闆個頭咧一味橫噏，仲將我啲嘢收翻晒去，就唔使我做。不止冇得加，而家呢就因加得減，累到我啲副業都冇埋添。喂，老實講唔關我事噶。不過我見監犯都係人工加，咁提醒下你咋。原來你哋認為監犯都要人工加，所以就向老闆提出加工。方法走失咗個好機會係嘛？係咯，唐公，就係佢哋教壞我噶啦。牛唔飲水點撳得牛頭低啫？而家搞到我呢，連副業嘅收入都冇咗，你哋賠翻俾我啦。呢啲又唔賴得人嘅，係你自己笨嘅啫，求知。
監犯加人工，關你咩事啫？而家呢個社會嘅經濟情形搞到咁糟糟亂，都係因為一個人想加工，第二個又跟住嚟，甚至到監犯加工，你都想學下，咁就唔怪得你撞板咯。係咯，我都係魯莽啲嘅，魯莽啲咧，冇辦法啦。姨媽，收唐公啊，德米嚟咗啦，你同我教訓下佢，叫佢唔好學壞啦。拉我去即係做工啫，好過做後生。德米，你啊知道囚犯加人工25%咧？但係你又知唔知道佢總共有幾多錢人工咁啊？哦，咁我呢層唔知噃。不過我諗啊，點都好過180蚊啩。你都懵嘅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做監犯最熟練嘅技工，即係熟手嘅工人，從前最多就每日1元2角。現在就加1/4，就升到1日1元5角。哦，咁啊，即係45蚊一個月啦。係啦，咁少嘅咋？唔係咩？如果係普通嘅工人，每日1蚊，現在就加到1個2。哦，咁啊，即係36蚊個月咯喎。係咁啦，唔係點啊？仲有啊，如果一個青年犯人被判入訓練中心，以前每日嘅工金呢，由4毫起，現在就加到5毫。哦，咁啊，即係15蚊個月嘅啫喎。係啦，做到青年技工領班，先至加到1蚊咋。咁啊，即係30蚊一個月。哎呀，原來咁嘅咋？哦，咁我不如去做後生把啦。剛才一節長篇趣劇《聰明人之加人工》，係由李平富主持，楊普希編劇，劉益榮配音，並且由李平富飾演吳求之，黃金飾演三姑，楊業宏飾演唐公，謝允兒飾演彭師奶，林思倫飾演張老闆，尹多明飾演德米。現在經已播送完畢。白光、周璇、林黛，令人难忘的歌声。如果没有你，白兰氏从10月4号开始，特约立德商业一台时光隧道，为您呈现白兰氏旧曲永难忘。这个节目除了有怀旧金曲之外，也有猜歌赢奖游戏。只要您猜对歌名，再写一句标语，连同一个任何一种白兰氏炖药材鸡精的瓶盖，寄来立德呼声17号加兰巴巷53000快乐龙婆就可以参赛。每个星期20位猜对歌名及标语写得最好的参赛者，将可赢得现金20元以及半打白兰氏虫草鸡精。别忘了收听。